Hello，我係修哥嘅新抱 Jojo。咁早前爸爸唔舒服呢，我哋就只係同人哋講爸爸中咗新冠，同埋因為呢個流感高峰期，我哋唔俾佢出街。咁其實呢，佢係好危急嘅膽管炎，咁佢係入咗伊利沙伯醫院嘅 ICU 嘅。咁佢頭尾都昏迷咗4日，因為要插喉。佢當時嘅呼吸係好唔 OK，咁醫護人員話係要插喉先至可以幫到佢。咁所以我哋就因為太擔心啦，亦都唔想俾大家知住嘅時候呢，係驚有記者去到醫院嗰度去騷擾到啲醫護人員咧，亦都騷擾到佢嘅。我醒咗之後咧我新抱Jojo咧就帶鍾志超醫生嚟見我啊。你第一句説話同我講咩啊？話你喺鬼門關打咗住，好恐怖喎！係啊，真係多謝。其實我呢個病係咩病啊？事前我冇跡象嘅喎。你係膽石跌咗落個膽管石引起膽管炎，膽管炎就好嚴重嘅，好快咧就引起嚴重嘅發炎，跟住啲細菌咧就入咗血，敗血病，所以你好短時間之內咧就休克，跟住個血壓下降，所以已經唔清醒。好多人會因為咁會冇一條命㗎，所以嗰陣時你好危殆啊！嗰時好危殆。點樣發現呢樣嘢咧嚇？好多時係肚痛，最典型嘅例子就係肚痛啦、上腹痛、發燒同埋眼黃。但係眼黃好難睇嘅，因為我哋中國人黃皮膚啊嘛。咁發燒同埋上腹痛就要懷疑啦，要證實就做掃描。一做掃描，發覺啲肝嗰啲膽管腫晒。就知道你膽管炎，一驗血個肝功能咧就好異常變化，就知道你膽管炎，咁就知道好大件事。就算係年輕都大件事㗎，莫講話你咁嘅年紀傷肝，年輕都好大件事㗎。另外一樣嘢就係咪即係檢查檢到出嚟嘅咧？如果你係事前做體檢咧，知道自己有膽石咧，就要小心。因為膽石咧，如果跌咗落膽管咧，就引起急性膽管炎咯。你一向都有膽石嘅，不過你嗰個年紀大，我哋就覺得如果膽石唔痛咧，我哋就唔主張你個膽囊咯。但係今次不幸啦，個膽石就跌咗落膽管，引起膽管淤塞、膽管炎，咁就嚴重啦。咁今次迫於無奈咧，除咗我哋同你通膽管啊，攞咗膽管石咧，都要做手術切除嗰個膽囊。費事第時你有第二次發作啊！第二次發作又可能冇今次咁好彩啦嘛，今次就好彩啦，好多醫生幫你。係唔係今次？同埋如果你喺外國點算咧？如果喺外國唔得了喎，係咪？如果你喺外國原意又不通嗰陣時，如果有病入咗醫院就大件事。呢次真係好多得你。唔好咁講。好多得你另外幾位嘅醫生協助。唔好咁講，唔好咁講。你大命。全香港啲人都中意你，所以咧你天堂打個住，嗰個上天話你唔好咁快嚟享福，仲有香港好多市民都掛住你，要你遲啲先嚟享福，所以咧就救翻你咯，都係你自己嘅福氣啦。真係好多謝你啊！唔好咁講，唔好咁講。我條命係你救翻嚟。唔好咁講，唔好咁講。多謝啊！咁好開心啦！當然大家見到佢健健康康、好精神咁喺度。咁爸爸你自己又講下啦。係啊，當我一擘大眼嘅時候，覺得呢度好陌生。咁有個醫護人員咧就問我啦：你叫咩名啊？咁我答中咗，佢又非常之開心啊！咁雖然係醒咗，但係非常之辛苦。原因點解咧即係可以講五花大綁綁住我隻手，唔俾我拗到個面啦。綁住我呢邊咧，又唔可以掂到呢個心口驚我即係掂到嗰啲喉咧，就唔係咁好啦咁。所以一直落嚟咧係好辛苦嘅。雖然係辛苦，但係啲醫護人員咧非常之照顧我㗎。
據我所知咧，伊利沙勒伯醫院嗰啲杏林高手對我非常之好即係好悉心調理咯我最記得咧有一次我差唔多喺睡夢中咧，咁摸到一雙手，咁我話醫生，你隻手點解咁凍啊？咁個醫生就話係啊，我啱洗咗手咁樣。雖然咧我摸到佢隻手啦係好凍，但係我感覺到佢內心嘅熱情咧對我非常之好喺我睡夢中咧不斷咁樣咧就記起我啲屋企人啦我啲仔女啦新抱啦同埋啲弟弟妹妹仲有一樣所有嘅朋友我都想見翻嘅所以每一段咧都有我啲朋友出現有我啲契仔契女出現每一段都有我屋企人關心我嘅片段仲有一樣咧令到我咧係非常之積極嘅就係諗起有好多網友鼓勵我即係平時咧鼓勵我身體健康樣樣都要積極咁樣，所以咧我呢段時間咧都有諗起佢哋嘅。我更加多謝 QE ICU 嗰啲杏林高手調理我嘅身體，亦多謝啲醫護人員咧對我好好我喺度感激。仲有另外一個咧就係浸會嗰啲姑娘個個對我都非常之好，非常之友善我亦都多謝佢哋多謝。我喺睡夢中嘅時候咧，我就同自己講，一定要對所有好朋友屋企人見翻一面嘅所以咧我而家咧係做得到啦我會一多謝同大家傾偈同大家見面嘅。我咧亦諗起我啲契仔契女嘅，我又好想見翻佢哋所以我咧就好積極我嘅人生咯。我更加多謝咧咁多年嚟我嘅演唱會做我嘉賓嘅朋友真係多謝。